大家好，我係梁雅蕾。今日我哋嚟到第5節。上一節我哋就講咗關於太陽經桂枝湯解愛類33條裏面嘅頭20條，而今日我哋就會繼續由21條講到去第33條。第21條就係當歸4逆加吳茱萸生薑湯，佢就係當歸4逆湯加吳茱萸同埋生薑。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吳茱萸、當歸片、細辛根、白通草、桂枝、白芍、生薑、紅棗、赤甘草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當歸4逆湯證，再加心腹痛、頭痛同埋嘔液。第22條就係苓桂術甘湯，佢就係桂枝甘草湯加茯苓、白術，所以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桂枝、赤甘草、茯苓、白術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外寒內飲嘅頭暈目眩、短氣、小便不利、見氣上衝者。第23條係苓桂棗甘湯，佢就係桂枝甘草湯加茯苓加大棗，所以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桂枝、甘草、大棗、茯苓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外寒內飲加有桂枝甘草湯證，亦都會有心下悸、復聯急、氣上衝者。第24條就會係茯苓甘草湯，佢就係桂枝甘草湯加生薑加茯苓，所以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生薑、茯苓、桂枝、赤甘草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桂枝甘草湯證，再加見嘔液。第25條就係茯苓澤瀉湯，佢係茯苓甘草湯加澤瀉同埋白術，所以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桂枝、甘草、生薑、白術、澤瀉、茯苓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茯苓甘草湯證，又見口渴同埋嘔液者。第26條係苓桂五味甘草湯，佢係桂枝甘草湯加五味子加茯苓，所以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桂枝、赤甘草、五味子、茯苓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桂枝甘草湯證加咳液上氣而圓暈者。第27條係五苓散，佢係茯苓澤瀉湯去甘草去生薑加豬苓，所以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豬苓、澤瀉、白術、茯苓、桂枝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太陽表虛症，又見心下停飲、小便不利者。第28條係防己茯苓湯，佢係桂枝甘草湯加防己加茯苓加黃芪，所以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防己、茯苓、黃芪、桂枝同埋甘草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浮腫或見看出惡風者。第29條係蜘蛛散，佢嘅方劑組成就係桂枝同埋蜘蛛，佢嘅辯證要點就係小兒寒散腹痛可試用。第30條係桂枝生薑即實湯，佢嘅方劑組成係桂枝、生薑、即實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心下痞塞、胸脅悶痛者。第31條就係桂枝茯苓丸，佢嘅方劑組成就係桂枝、茯苓、牡丹皮、赤芍、同仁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痛有定處的久有瘀血疼痛。第32條就係半夏散及湯，佢就係桂枝甘草湯加發半夏，所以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桂枝、甘草、發半夏，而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咽痛有表證而口不渴者。第33條係炙甘草湯，佢就係桂枝去雀藥湯加人參、麥冬、生地、阿膠、麻仁，所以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桂枝、生薑、紅棗、炙甘草，仲會有
黨參、生地、麥冬、阿膠同埋胡麻仁。佢嘅辯證要點就會係深凍龜、麥秸秆、津血虛者。